好，今日整嘅呢一部係一部商用嘅電磁爐，呢個牌子係 SUMM2啊。呢隻機市面上成日都見到有，咁但係我就好少去整，因為呢啲機本身可能都係2、3、4千蚊一部，講佢係屬於一種商用嘅機型。睇翻塊主板，講佢應該係輸出嘅話係3500到3800之間。講佢個問題就係唔着機，就開機冇電頭冇反應。講頭先我度咗佢嘅話咧，係呢個部分出咗問題，就換咗呢個部分。講我哋而家要試翻一下得唔得？如果成功嘅話，就係賺錢啦；唔成功嘅話，又要重新努力，重新開始。而家開機試機，是否成功？成功與失敗就喺呢一剎那去見證啦。噔噔噔噔，咦，有反應，有反應，但係我呢啲未拆，我啲線未拆，我只係 OK 啦。OK 啦，好，4嚿水落袋。咁點解咁平？一般因為呢啲機都係客戶自己送翻上嚟嘅，係啦，所以維修費會比較平啲。維修電磁爐，維修商用電磁爐，彰雲電器維修。咁呢個客都等咗個幾星期㗎，都唔係咩，因為我哋一般都係上門整嘅。係啦，所以你拎過嚟嘅機，我哋可能有機會會擺1至2個星期。係啊，直至我哋冇咁忙嘅情況下嘅話咧，我哋先至開始去幫你整嘅。因為你拎上嚟嘅話咧，咁我哋都係會擺喺度先。因為我哋要做咗嗰啲賺錢先㗎嘛。咁呢啲都唔係十分之賺錢嘅話，係落幾嚿水，係2把風扇都好嘅。係啦，所以唔係乜好賺錢嘅呢啲，我哋都係放低啲，放長啲時間，因為我哋要整咗嗰啲賺錢嘅客戶先嘅。如果有啲咩地方唔適合嘅話，就大家多多見諒。係啦，因為你如果覺得可以等嘅話，你就拎過嚟咯。咁你話唔想等咁耐，咁就乾脆換一部。